好，我哋今日做2021年第2題，咁係做銀行往來調節表嘅。咁我哋睇咗題目先啦。佢俾咗一個 T account 你啦，然後俾咗個月結單你啦。咁我哋要做嘅嘢就係玩咗前烏龜先，將一樣嘅嘢查走佢。例如承上結餘2208係12月1號一樣嘅，查咗佢。然後就應該係25213啦。雖然一個係20號，一個係15號啊，但係如果你對翻支票 number 咧，你會見到係一樣嘅。321013、321013。29號張支票對翻個支票 number 係一樣嘅。咁我哋睇下自己有冇漏咯喎。有時咧佢未必係有支票 number 俾你對，亦都未必有其一樣嘅。例如呢啲小陷阱咧，就係25號我哋收到29200同埋8856，咁你將呢兩個數加埋咧，會應該得到30056嘅，就呢度啦。睇埋有額外資料，2020年12月28號，佢喺大發公司收到張21年1月3號嘅日期，咁呢個應該係遠期支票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開咗一個銀行存款帳啦，然後再開咗個往來調節表啦。題目冇講要由咩開始，咁就你中意用存款帳開始又得，你中意用月結單開始都得。咁我個人就 prefer 用存款帳嘅。好，搞掂，加未兌現減未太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寫咗個承上先。我哋改佢嘅時候咧，就會將佢錯嘅轉下抄過嚟承上嗰邊嘅。咁佢係借方嘛，咁我哋抄落貸方嗰邊啦。承上結餘5629。好，然後我哋咧就將銀行月結單有嘅嘢，但我哋 T account 冇嘅嘢做翻上去咯。貸項轉賬，銀行嘅貸係加咁解，咁所以我哋多咗43520新基有限公司銀行存款，依邊係加，依邊係減，咁所以多咗錢，咁就係43520，做咗查咗佢。下面直接借記，借銀行嘅借即係減咁解，你對得翻嘅，所以佢係提款嚟㗎。咁即係會令到我哋少咗錢啦。咁我哋直接就係右邊啦，電費2830。記住唔好寫前面嗰啲廢話喎，譬如係貸項轉賬啦、直接借記啊，呢啲都唔係一個帳戶名稱嚟嘅，咁所以我哋唔可以寫嘅。寫公司名，寫費用嘅名稱。好，下面股息，股息係你收到嘅。如果你唔清楚嘅話，你睇到係存款，令到你多咗錢嘅。多咗股息，咁就係寫多咗嗰邊啦。2472股息，你收錢㗎嘛，所以你寫收益。好，最尾銀行手續費令到你少咗錢嘅提款，同埋佢都叫得費啦，費用啦，咁就寫少咗錢嗰邊銀行手續費。做咗一半啦，我哋可以睇上面個 T account 有啲咩唔對路啦。大發有限公司覺唔覺得個名有少少熟？大發有限公司呢度之前開咗張遠期支票俾我哋嘅，咁你收到支票你就幫自己加咗錢啦，所以我哋寫咗喺呢邊啦。咁但係原來佢遠期嘅喎，咁所以我哋根本兌現唔到嘅喎，咁仲加唔加錢俾自己啊？唔加，咁你就減翻佢咯喎，咁減翻佢你就寫呢邊，冇錯，所以就係大發公司。嗰張支票冇用噶啦，咁就拆咗去。下面一心有限公司都係喎，我哋以為自己多咗錢加俾自己，點解會以為自己多咗錢嘅？就因為你入咗張支票嘛。咁如果你入咗
但係未收到錢喎，係咩意思啊？就係銀行未太記，咁所以下面未太記。咁因為佢冇支票 number 啦，我唔肯定佢係咪支票嚟嘅。其實咁我寫存款，未太記存款，一心有限公司3510。好，然後最尾一個美資有限公司，我哋減咗自己錢喎。點解會減自己錢嘅？因為你已開票，但可能人哋唔入。即係人哋未兌現張支票，人哋未兌現，咁所以依家就係未兌現支票，人哋畀咗支票號碼你，咁你有個支票號碼嘅321012122400，全部嘢炒晒，做晒，我哋可以轉下啦。睇下先，加個 total，通常會隔多少少位俾自己嘅，應該係45992，減呢度結餘轉下，嗰係30198。好，揾到30198之後要做咩？將佢抄落嚟呢度，已更新就係更新咗做30198啦。咁呢題好彩啦，佢淨係每樣嘢都得一個數啦，咁所以你可以搬去最右邊啦。98加12等於42598，再減3510等於39088。搞掂，我哋睇埋 C 啊。會計原則概念應否記錄佢做2020年嘅收益？2020年嘅收益，我哋睇下。呢一個呢係2021年嘅支票，然後呢係畀緊2021年嘅錢喎。咁會唔會2021年嘅錢記錄喺2020年嗰度㗎？唔會。咁點解唔會？關咩原則事？關收入實現原則事啦。因為呢，收益係應該幾時記錄嘅呢？係你提供咗服務或者已經交送咗你嘅貨品之後啦。咁你係幾時啊？咁你係21年1月先提供服務㗎嘛？咁所以我哋就應該係21年1月之後先確認已入筆金額啦。咁所以答案就係收入實現原則，然後寫個定義俾佢，然後答唔應該記錄呢一筆落2020年嘅收益嗰度。OK。